數學咯喎，數學今次攞啲咩俾大家睇咧？今次數學班咧，我哋有啲真章嘅新題目俾大家做參考嘅，就係由我哋數學組科主任啦，張 Sir 帶領數學組組員啦，有304位同事去啱啱過一年花咗心機做嘅一套教材。咁當中就超過涉獵咗大概係120本書仔嚟嘅。咁呢啲一本書仔啦。咁我哋好 feel free 嘅，任何一個家長你就都可以試下我哋嘅唔同類型新教材。好啦，咁今次個教材係咩咧？佢成個 curriculum 咧就最主要有6個 level， 由 K1 啦去到小3嘅程度。咁啊每一個 level 咧有48本書仔喎，每一堂學一本㗎啦，基本上可以。咁都係啦，我哋彩色設計，彩色好精美嘅。而家市面上同坊間上咧，數學幼兒組嚟講咧，都係講緊邏輯思維嘅題庫。呢啲題庫咧，其實係幫緊小朋友喺升小嘅時候叩門一啲題目嚟㗎。因為而家升小嘅面試咧，最主要係唔可以俾小朋友做答案嘅，即時唔可以做揸筆嘅。咁呢啲題目係咩啊？其實而家好多面試班咧都係俾幅圖小朋友，跟住老師會一個口述嘅形態，叫小朋友點翻邊一個係個答案。咁呢啲邏輯思維題目已經係市面上最貼題嘅啦，已經去到。咁啊，譬如我哋有將圖案拆件啦、拆散啦，另外我哋有組裝啦，呢啲都係好具體嘅題目嚟嘅。咁啊，揭一本唔夠嘅，我哋可以揭多本，甚至乎你有時間嘅可以過嚟揭足我哋600本書仔都得。咁啊，譬如有呢啲題目啦，我哋要揸翻啲鉛筆間尺啊，要做連線啦，有啲時候要填翻啲顏色啊，揾翻啲配對啊，呢啲都係好常見嘅邏輯思維題目嚟嘅。好，咁啊，大家都唔好打問啦，我哋係睇咗好多唔同嘅書仔，睇到個 curriculum 你睇下幾豐富幾仔細，每一本書仔我哋係劃分得好仔細，等小朋友學唔同嘅類型。譬如有排序啦，譬如有認圖案啦，譬如有切圖案啦，跟住組裝圖案啦，跟住有方向題啦、尋找規律題啦、分門別類題啦，一路講，我諗我講到聽日都講唔完啦。可以睇下，即管過嚟睇我哋個教材新系列係點樣去俾小朋友應用到由 K1 去到小3佢哋邏輯思維題目。多謝你。